各位街坊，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好真實探訪嘅頻道，我係 Michael 啊。喺灣區買樓呢，我相信好多街坊都比較在意，同埋亦都係探討呢個問題比較火熱嘅，就係中伏啦。咁講真啦，喺灣區買樓呢，如果係要避開中伏嘅屋苑呢，都有啲多嘅。咁現時 Michael 我呢手頭上呢都有邊個屋苑係中伏，邊個屋苑可上車可買嘅。咁今期呢個視頻呢 Michael 呢就過到嚟中山火炬開發區呢邊噶啦，咁就嚟探討我哋呢邊會中伏個屋苑啦。嗱，現時講到係我哋嘅贏家，相信呢喺2023年8月份個時候呢，呢個屋苑呢都係比較火熱嘅。點解 Michael 呢一期會過嚟呢一度呢？就係因為我有個業主，其實唔係跟我買噶，可能就係跟其他嗰啲不負責任嘅 agent 啦，買咗之後呢，揾唔到人啦，因為呢個屋苑呢，佢都有問題嘅，可以話係屬於中伏盤咧。嗱，呢個屋苑呢，佢23年嘅時候呢，比較咩嘅，57萬就可以買山景3房，同埋呢，佢係咩呢？吹得比較火熱嘅，係深中通道旁邊一個屋苑嚟嘅。咁講真，當其時57萬買大平層，又係公寓啦，公寓式住宅，然之後呢，佢係用民水民電同埋明火嘅，呢個係相對吸引嘅，因為公寓呢可以係話屬於投資盤啦，咁相對香港街坊呢係比較中意投資嘅，咁當其時呢度呢炒得相當火熱嘅，咁好多香港街坊呢可能都係呢度嘅兒子入咗坑噶啦。所以話今期咧 Michael 咧帶大家過嚟望下呢度，因為亦都係受到我業主委託過嚟呢邊睇下仲有冇得收樓啊，咁係咩嘅情況噶？嗱，講緊啦，你都可以望到，即係我都有成差唔多2年冇嚟過呢個地方啦。你睇成個外立面，話真係可以話係殘花敗柳啦，話呢咁嘅地面，話你真係爛到冇人要啊，爛爛掉掉嘅。咁個屋苑講真，當其時邊個帶你過嚟睇呢度買呢度呢？真係拱你去死啦，可以咁話啦。嗱，講真嘅，你可以睇下，嗱，成個狀態，你睇係有些少人住嘅，冇話冇人住，係有人住嘅。但係其他地方呢，嗰啲其他棟數呢，係買到都收唔到樓，因為點解？成個贏家呢已經抵押咗俾銀行噶啦，咁即時收到樓呢，都係要睇運數同埋睇心情噶啦。呢度呢，當其時係宣傳係咩啊？大平層呢係直接係精裝交戶嘅。咁到後期呢，佢開發商因為冇錢將樓抵俾銀行嘅時候呢，佢焗住你收樓係收咩？收毛坯、收清水樓，冇噶啦。宣傳嗰啲嘢呢，即係可以話係冇嗰種講法嘅，相當唔誠信啦。嗱，講真，呢個片區呢，你如果要買呢，都要注意啦。呢個真係中伏盤。仲有我哋後邊君華新城，其實都係講真，買到呢度真係死啦。再有我哋嘅麗晶公館，以前唔係叫麗晶公館噶，我相信好多香港街坊都知道嘅。任達華呢，當其時就喺呢個屋苑俾人哋懟咗一嘢嘅，懟咗一刀。嗱，呢3個盤咧包埋贏家咧，真係講真嘅難兄難弟啊！即係買咗呢度咧，真係唔慌唔死啦。講真嘅，相信好多街坊都中咗伏噶啦。嗱，講緊呢度咧有一句話，我覺得係超搞笑嘅，係咩咧？如果你討厭他，就帶佢過嚟買贏家。你睇下呢句話，足夠係咩啦？係嘛？即係唔知害到幾多人。講真嘅，嗱。佢當其時宣傳嘅時候，博愛路嘅頂級3戶，同埋國家高新產業園宣傳得係咩啦？係嘛？吹噓幾咩嘅，咁大家都可以睇到。話你睇成座鬼城咁荒無人煙。嗱，再跟我哋去望一望我哋嘅商鋪，我哋可以睇到啦，即係好荒蕪嘅。
講真啦，佢呢個位置咧又係比較尷尬一個位置。雖然咧佢喺我哋中山嘅火炬高新產業園呢邊，咁呢個地區咧其實係有發展嘅，因為高精尖嘅企業咧都係喺呢度嘅。但係我講真，佢雖然話係有高精尖產業，但係贏家同埋君華新城同埋麗晶公館咧喺呢個區位咧係相當尷尬嘅。尷尬成咩咧？可以話係咩咧？二奶仔。可有可無噶，死咗都唔知有冇人要嘅，係嘛？咁呢個係相當於係比較差雞嘅啦。但係佢當其時點解會宣傳得咁火熱呢？佢深中通道呢度，我講真嘅，可能當其時好多人覺得，哎呀，深中通道大一個落橋點啊，又點。講真，你買啲咁嘅屋苑，啲車開嚟開去，嘈都有夠嘈啦，嘈都嘈死人嘅，係嘛？咁講真嘅，佢周邊呢，唯一一個有配套係咩呢？我哋嘅火炬、人民醫院、三甲醫院嚟嘅，即係唯一一個可以值得話呢邊靠近嘅。咁相信呢，贏家呢度公寓啦，公寓呢係屬於商業性質嘅。咁商業性質呢，可以咩呢？可以註冊做公司，同埋去租俾人哋，即係投資收入啦。但係我講真嘅，你咁嘅位置，第一冇商業配套，冇企業配套，即係冇工廠啦。同埋咧，亦唔近學校，即係內地有句話前不近村，後不近嗰個咩啊？點講啊？我就唔記得啦。但係講真嘅，你如果係公寓，你作為一個投資產品，你最起碼有人租啊嘛。但係你連嗰啲配套都冇，你租俾邊個啊？邊個會咁傻？喺市中心嗰度，喺中心點走過嚟邊位嗰度租一個屋苑住，然之後每日又揸車走翻去5-6公里，跑嚟跑去都好辛苦啦。嗱，同埋呢度咧，佢係現時全部抵俾銀行嘅，又收唔到樓，所以話冇辦法運營。你睇到嗰啲商鋪，當其時宣傳嗰時候又話咩MM 啦，我哋嘅麥當當啦會入住呢度，同埋有我哋嘅大型超市啦，coffee shop 啦，各種各樣嘅宣傳咧，到而家咧講真嘅係冇嘅，即係可以話係純一個講係咩咧？虛騙。咁呢度現時呢度嘅開發商咧，係我哋嘅雅居樂同埋我哋嘅本土一個世光創建嘅兩大開發商強聯手嘅。但係現時大家都知啦，成個雅居樂咧係爆雷噶啦，足欠咗500億左右，500億咩概念啊？同埋我哋嘅世光創建亦都係冧咗噶啦，所以話相信呢度咧好多街坊已經係入咗坑噶啦。同埋咧，佢最令我憤怒嘅一件事係咩咧？就係2024年嗰時候，佢呢開發商咧要死唔死，差唔多斷氣啦。即係話令到我最反感一件事就係佢仲推出咩啊？車位，新能源車位，足係非常吸引嘅，足24萬就可以買6個車位。我相信當其時亦都好多街坊咧係買咗呢度嘅。嗱，新能源車位咧可唔可買咧？其實今日 Michael 都可以講下嘅，買其實可以買，但係一定要買邊度咧？買有配套嘅地方。咁講真啦，呢個咁嘅地區，你買車位，邊個會揸車過嚟呢度停啊？你作為一個司機，又或者作為一個有車嘅人，你唔住呢度，你會幾公里走過嚟呢度充下電、叉下電，然之後就走咩？唔會啊嘛，係嘛？你講啦，佢差唔多斷氣嘅時候啦，嗱。佢買咗呢個車位嘅人咧，其實可以話係咩咧？冤大種啊！真係冤大種嚟噶。雖然話24萬買6個車位係好吸引啦，4萬蚊一個，但係你會攞住24萬掟落海嗰度啊？如果係我唔會攞，我唔會咁傻咯。佢當其時呢度咧，我都有好幾個，即係話我識得嘅，其實唔係跟我買嘅香港街坊咧，係贏家嘅業主嚟嘅。相信睇咗呢個條視頻嘅朋友咧，好多可能咧，亦都有街坊咧，可能係做咗呢度嘅冤種。講真嘅，佢成棟咧現時係抵俾銀行，至於幾時有樓收，即係不得而知噶啦。就算你收咧，都係收咩咧？收清水樓，冇得商量嘅。後期嗰啲咩精裝啊嗰啲嘢，你要收就收，唔收就唔收噶啦。所以話都係相對核突嘅。我講真啦，如果係買樓咧，真係一定要擦亮自己雙眼，
亦都要跟翻啲即係有可信度嘅 agent，唔係話平平地邊度人哋話哎呀嗰度有得執，就走去買啦。講真嘅，買樓呢樣嘢呢，相對 Michael 一路都有提醒各位街坊，買樓一定要注重咩啊？交通配套、生活配套同埋醫療配套呢幾個好重要嘅，同埋亦都要睇到佢二手市場嘅流通性，唔係話人哋買你走過嚟買，係嘛？講真嘅，平嘢冇好嘢嘅，貪字反而過嚟之中咧得個貧。所以話你如果係想知道灣區邊度中山珠海邊度個屋苑係可以上車，又或者係邊度會中伏，邊度屋苑有問題呢？咁你可以訂閱 Michael 個頻道，又或者加 Michael 個 WhatsApp 同埋 WeChat 問 Michael 攞資料，亦都可以大家嘗試去討論去分享呢樣嘢。講真嘅 ，Michael 我可能呢喺呢行呢唔係特別出眾嗰個，但係我係算比較有良心嗰個嘅。我唔似其他啲 agent 為咗賺錢咁去做出一啲即係話搏死命咁呢度平嗰度平，其實 Michael 唔會嘅。Michael 一路都注重係咩呢？一定買樓一定講緊係咩配套，呢個係十分之重要嘅，因為大家啲錢呢唔係大風刮嚟嘅，所以話買樓一定要規避好中伏同埋風險。可能真係講真嘅，上車係相當容易，但係落車係好 Q 難嘅。特別係嗰啲鬼城嘅嗰啲屋苑呢，一定係要注意啦。無論佢推出其他咩產品好嘅產品啦，又或者咩好平嘅咩充電嗰啲咩新能源車位嗰啲，一律不建議噶吓。如果係邊個 agent 同你講，再叫你買嗰啲垃圾呢，你可以即時拉黑佢嘅，delete咗佢。因為呢啲人講真嘅，佢唔係過嚟幫你嘅，係直接拱你去死嘅。咁嗰啲人呢，一定要遠離佢啦。嗱，我講真嘅，現時呢一度呢，可以話係呢三個盤啦，即係屬於難兄難弟啦。其實講真嘅，火炬開發區嗰邊呢，值唔值得買呢？呢個問題呢，相信好多街坊呢都即係話有部分街坊呢都喺呢度觀望緊。呢邊可唔可以買？其實講真嘅，火炬開發區可唔可買呢？其實可買嘅，但係要買邊度呢？一定要買翻啲比較有配套嘅、商圈成熟嘅，咁嗰啲屋苑呢，就值得入手啦。因為點解呢？你買樓講真又唔係買棵菜咁求其嘅，即係要去到睇到呢度嘅配套如何，咁我哋先可以即係話去入手嘅。唔係話平就得啦。如果齋憑一個平字呢，我相信好多街坊就係因為呢個字呢就中咗伏噶啦。所以話你如果係想關注中山珠海邊度個區位會唔會中伏，邊度個區位值唔值得入手呢？咁你關注翻 Michael， 咁 Michael 手上呢已經將呢啲樓盤呢而全部都做好晒資料啦。你想睇邊度嘅，關注邊度嘅 Michael 都可以直接 send 俾你睇嘅。如果你想知道你所關注嘅樓盤有冇伏，我哋手上嘅呢兩份資料包含咗中山珠海嘅中伏樓盤資料，你一定要有啦。只需要關注我哋嘅 channel 之後，通過 WhatsApp send 個錄俾我哋就會免費送俾你啦。我哋繼續去片啦。嗱，講翻呢一度呢，我哋一定要注意噶啦。以後呢，遇到啲咁嘅盤呢，一定要注意，千祈唔好踩坑。其他人呢，可能係帶你踩坑嘅，但 Michael 我呢，就帶你避坑嘅，避開啲不必要嘅嘢，慳錢係嘛？有時候講真嘅，買樓呢，一定要識咩呢？慳得嚟又要注意啦，唔係話得個慳字，真係得個慳字啊！所以呢，我哋呢邊呢就專教大家去避坑嘅。中意個街坊呢，麻煩點個 link。嗱，現時呢嚟到我哋太陽城周邊呢，其實呢邊嘅配套生活呢係非常好噶。嗱，望過嚟呢邊啦，呢邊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健康花城。呢個屋苑呢，現時個銀碼呢，佢係可以話係腰斬一半噶啦。以前可能買嘅價錢會貴啲，咁現時呢，佢係可以做到1萬蚊左右一個方啦。total 落嚟現時呢，100萬出頭有得即係有交易啦。以前可能高位嘅時候呢，佢講緊係最少要8、5、6萬嘅，現時慳咗足差唔多50、60萬。
咁講真，呢個屋苑點解 Michael 會推薦呢？第一，佢企離太陽城嘅位置，可能真係即係200-300米，同埋咧住落呢度咧，香港人亦都特別多。樓下有我哋嘅巴士翻去香港嘅，咁咧佢呢度咧都近我哋嘅火炬嗰個地鐵站，即係18號線，廣州18號線呢度咧，直至係翻到可以去到我哋嘅廣州啦，同埋深圳地鐵。嚟緊咧26、27年嘅時候咧就會開通噶啦。咁講真，呢個屋苑咧，佢係有相對嘅價值性嘅。咁講真，買樓咧一定係要買啲值得投資嘅地方，唔係話見到嗰啲平平地嘅嘢咁入手。嗰啲平嘢講真啦，都冇好嘢嘅。如果有好嘢咧，都冇輪到我哋大家買啦，係嘛？咁人哋內部可以消化咗啊嘛。咁如果係真係有啲咁筍嘅嘢啊嘛，係嘛？咁講真嘅。買樓咧一定要注意啊，千祈冇去踩嗰啲雷啊，同埋好易中伏嘅。差唔多啦，你睇下，哇，你睇下呢個片區啲車流啊幾大啊，即係證明呢個片區咧係相對火熱嘅。所以話講真，你買樓咧 ，Michael 呢邊咧都有個建議俾到嘅，一定係要挑嗰啲配套成熟嘅，一定要有醫療。同埋商場同埋街市亦都要有交通方便嘅。咁嗰度銀碼可能相對會可能會高少少啦，但係都唔緊要嘅。最起碼你買個放心啊嘛。如果你買嗰啲冇配套嘅，周邊可能就士多仔可能都冇間都要去到幾百米，嗰啲你買嚟做乜啦？其實我講真嘅，你買嗰啲唔建議咯。第一，投資又唔實用，可能買落嚟現時即時腰斬一半。咁你咪蝕得仲多。咁講真啦，可能你覺得冇所謂啦，你錢多啦，咁就冇問題啦，係嘛？咁講真嘅，如果係真係需要買呢啲好嘢嘅咧，其實可以即係話 Michael 呢邊咧大把資料嘅，成個中山珠海又可以話係成個大灣區啦。Michael 呢邊都有去操作，都有做嘅。咁如果係你覺得 Michael 呢邊講得有道理嘅，咁你直接評論區留言666，咁 Michael 化嗰啲屋苑嘅資訊俾到你。如果你想知道你所關注嘅樓盤有冇伏，我哋手上嘅呢2份資料包含咗中山珠海嘅中伏樓盤資料，你一定要有啦。只需要關注我哋嘅 channel 之後，通過 WhatsApp send 個錄俾我哋就會免費送俾你啦。我哋繼續去片啦。各位街坊，現時咧嚟到我哋嘅火炬開發區呢度啦。啱先Michael 喺屋苑嗰度已經提到我哋嘅太陽城啦。現時 Michael 帶大家過嚟望下，咁太陽城呢邊咧，距離個贏家嘅時間咧係有差唔多成20分鐘嘅，有差唔多5-6公里嘅距離啦。咁呢邊咧火炬開發區呢邊嘅太陽城咧，佢係配套係非常成熟噶啦。如果係買咗呢邊屋苑嘅街坊咧，相對就會比較清楚啦。呢邊嘅早茶啦，即係大型嘅商場啊，同埋即係沃爾瑪啊，即係應有盡有嘅。洗頭、按摩、揼骨同埋整指甲飲茶食飯都全部都有齊晒啦。跟住 Michael 個鏡頭咧去望一望呢邊咧就係沃爾瑪嘅入口啦。佢嗰度即係粥粉麵飯即係所有嘅生活配套咧，呢邊咧係可以話係完全係即係話配套係成熟嘅。咁呢度翻香港咧，亦都係相對方便。所以話講真嘅，如果係你想買旺個區域嘅屋苑咧，其實都有得選擇嘅。你千祈唔好話睇到人哋話嗰度好平咁我就想買嗰度，咁可能上車易落車真係難嘅。因為講真，呢邊嘅屋苑咧，你可能會如果係一唔小心咧，可能又會選中嗰啲中伏個盤。Michael 呢期都講過啦，中伏個盤咧，我哋一定要謹慎再謹慎，唔好睇住佢平，咁我哋就去落手啦。咁係可能係錯嘅。Michael 我手上咧亦都做足咗資料啦，有成個中山珠海中伏個屋苑，同埋可上車可買個屋苑噶啦。邊個區域旺，邊個區域唔可以買咧 ？Michael 我呢邊咧都做足晒資料。如果想要呢份資料咧，可以訂閱 Michael 呢個頻道又或者加我哋個 WhatsApp 同埋我哋微信，又或者評論區留言666。咁 Michael 呢邊咧，我就會俾到
所有嘅資料俾你啦。嗱，呢期嘅節目呢度咧差唔多就結束啦。如果想睇 Michael 下一條片咧，就訂閱我哋呢個朋友，關注 Michael 啊，可以同你避開嗰啲入坑嘅中伏嘅屋苑。下期見，拜拜。